如果你覺得 algebra 好難學呢，我啱啱揾到個 lesson 俾你睇下。哇！呢個先生好鬼死叻啊！你一睇完，你一學完呢個 lesson，你會覺得 algebra 好容易啊。不過要小心啲，因為佢講好多粗口。嗱，你睇下。唔撚識計，你唔好撚當啲 A 同埋 B 係 A、B 至得㗎，你可以代入去㗎嘛，屌你老母閪！你可以 A 你當佢係閪 ，B 你當佢賓州㗎嘛，咁你咪屌你老母有兩塊閪，咁啊減翻兩塊閪，係嘛？跟住然後3條賓州，係嘛？跟住然後減翻4條賓州。咁你落嚟咁咪屌你老母！你兩塊閪冇撚咗兩塊閪，咪零閪咯，你明嘛？咁啊，即係冇閪咯。咁跟然後你有3條賓州嘛，跟住還你有3條賓州，還翻4條賓州俾人哋，仲有幾多？仲係爭鳩人哋1條賓州噶嘛？屌你仲爭人哋1條賓州嘛？咁你咪即係屌你老母冇撚咗 A， 咁咪梗冇撚咗咯。咁咪即係而家整條數咪爭人哋1條賓州咯，就係負 B 咯答案。屌你老母咁你都唔撚知，你唔可以當啲 A 係 A， 當啲 B 係 B 啊嘛！屌你老母當個閪同賓州，你咪易睇啲咯。屌你老味，唔好要我教就得㗎。嗱，你唔可以撚當 A 係 A，B 係 B， 明唔明白啊？但係呢，我有一個問題要問下你哋，點解佢講兩塊閪啊？點係塊啊？一個閪或者一隻閪啊嘛，係咪？塊即係一塊餅乾咁個 configuration 係咪？